介紹下唔該。哦，好啊。你呢個介紹邊方面？所有。其實我哋而咧就金融院呢個最受人氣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咧啲米咧都係純天然嘅，我哋牛奶都係啦，仲有麵粉、咖啡、啤酒。因為我哋啱啱補錯完先咁啦，呢個朱古力咧都係100%嘅。要唔要買隻海鮮？哦，好啊。揀隻靚嘅唔該。要螃蟹定係魷魚？炒你魷魚啊！大家鍾唔鍾意睇我嘅片啊？鍾意就記得